做咩啊？我頭赤赤，唔知係咪晏晝中暑啊？咁你想點啊？我想翻去休息下。好啦，做埋呢張單翻去休息啊。喂，Thomas，有冇見過個咁高咁瘦嘅女仔啊？咁高咁瘦？係啊。你唔使咁勞嘈嘅。哦，嗰度大把。唔好講笑啦。冇啊。喂，咁而家點啊？我幫你周圍揾下啦。估唔到個公主唔止做雞，仲生埋隻手啊！或者嗰條麻甩佬唔知喺邊度跌咗個荷包，話人偷咧。總之唔係親眼見就唔好立亂冤枉人。到我哋屋企啦。我夠知啦，使咩你講啊？我就係唔係同你講小姐。我啦。好嘢，擺我上台，唔怪得你話唔舒服啦。我就係驚你怪我，好彩你話唔怪得啫。屈咗咁耐，落車先講啊。小姐，唔好意思，我哋唔送你咯。我冇話到要走啊。不如上我哋度坐下。你拉住我隻手係咪暗示叫我唔好請佢翻上去坐啊？唔係啊，我拉錯手啫嘛。我哋就住喺樓上啫。小姐光臨，歡迎之至。唔該。咦？情聖都翻咗嚟咯。好啦。有冇見過肥佬啊？我冇見過喎。你邊位貴親過咗身啊？冇啊。點解你着成咁嘅？好似去送殯咁喎。喂，草蜢仔，好耐冇見到啊！乜係你啊？嚟飲杯先。嚟。我今日唔醉得噶。有冇見過肥佬啊？我啱啱至嚟咋，你揾佢有緊要事啊？啊，你好嘢，知道我揾佢有緊要事。我而家係麥圖私家偵探社嘅助理社長，呢件事你千祈唔好話俾人聽啊！我係啲咁嘅人咩？豈有此理！我罰你飲多杯。我今日真係唔醉得嘅咧，係咁先啦。好啦，Moby，咁耐唔見，飲杯先。一杯好啦。好，一杯。哎呀，坐。喂，純粹斟杯嚟啦。有冇見過肥佬啊？冇喎，你揾佢有事咩？我可唔可以信任你哋先？唉呀，你第一日識我哋咩？唔講算啦，我哋同人守埋咁多秘密，守小羊幾咁學。好，嗱，你哋聽住啊！呢個秘密你哋千祈唔好講出去。我而家嘅身份係麥圖私家偵探社嘅助理社長兼全權代表。我揾肥佬係了解一件好重要嘅事。咁我哋敬你一杯先。係，多謝。飲杯。喂，唔好被榮升社長啊！唉，我今日真係唔醉得噶，係咁先，我去揾肥佬啊！唔好別，恭喜你榮升社長喎！Salute！飲杯，係飲杯。呢個秘密係你哋知好啦，千祈唔好話俾人知啊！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，誒，達令啊，我係 Moby 啊，石膽好啊。唔係，我點會忘記你啫？我有事做，唔得閒啊嘛。我真係冇呃你噶。得啦，識埋啲豬乸喺度扮嘢。今晚唔得喎。好啊，又食，聽住啊。嗱，夠大聲啦啩？等陣先啊。喂，你老婆啊？請。喂，雪生啊，有事慢慢講啊！嗰個衰佬啊，佢連底褲都係唇膏印㗎。冤枉啊，老婆，你睇清楚啊，條底褲唔係我㗎，係女裝㗎。咁點會着喺你身上㗎？我着錯咗啫嘛。我要打死佢啊！
喂，呢道門係我哋㗎。唔好阻住我！你指住你嗰邊，我哋咪唔阻住你咯。放手啊！哎呀，做咩撳住我啊？哇，好彈手啊！你嬲都係怕冇咗佢啫，你打死佢就盞乜都冇。你老公可能係逢場作興嘅啫，始終佢喺你身邊㗎。真係打死咗佢，你好難揾翻第二個㗎啦。其實我都好愛佢㗎。氹翻你老公出嚟啦！啲流啊！你點解唔睬我啊？你知唔知道我幾咁愛你啊？我夠係啦，你記唔記得我哋喺比薩斜塔第一次見面？我對你一見鍾情啊！真係嘅。你而家就係我生命嘅全部，我冇咗你咩都冇啦。天路啊天路！哎呀，你個死佬啊！我要殺咗你！你走到去邊？你個死佬！打攪晒，唔好意思。哦，咁一陣就冇所謂嘅。我今晚打算唔走噶啦。咩話？你唔中意咩？中意，佢唔驚我哋咪得咯。我驚你做乜嘢啊？係咯，佢驚我哋咩啊？驚你夢遊啊！肥佬，喂，肥佬，做咩啊？你屋企俾人打劫啊？唉，好彩我嚟遲咗啫。半你唔喐啊！喂，到底發生咩事啊？得，唔使講啦，反正唔關我事嘅。嗱，而家我問你啲嘢，你又非講不可啦。喺18年前，你喺花街稱王嗰陣，有冇見過一個叫歌利亞嘅女人？當時佢係大咗肚，或者係啱啱生咗細路噶？啊？咩話？頭先打你嗰班人又係嚟搵歌利亞噶？咁你有冇同佢哋講啊？